各位 VSC 嘅同學仔午安啊，歡迎嚟到我哋嘅補習班啊 ！Time is everything，今日係11月份第一個交易日啦，11月3號㗎。指數之前連續5日咧開陰燭嘅，今日咧一早係同大家提醒咗咧陰陰濕濕咧可能會開陽燭啊，仲有月頭嘅話咧經常會出現陷阱，咁所以大家必然有一個洗牌嘅心態啦，就唔好攞翻上個月啊、上個禮拜啊嗰啲咁嘅觀感咧走嚟玩今個月啦，如果唔係你會死得非常之慘㗎。咁啊晏晝亦都係提醒咗咧呢一個嘅夾升嘅效果咧係可能會繼續啦，咁所以嚟講你見到就係話不停咁樣去夾升啦，不停咁樣去有啲咁嘅方案做法啦，都係會有一啲咁嘅位置出現翻嘅。OK， 不停夾升啊，不停方案，不停做法，不停咁出現翻啦。咁所以你見到成個嗰個嘅走勢嚟講咧，今日都係一個嘅來回揣測啦，去到25,920點，跟住反覆向上啦，晏晝就加速上升啊。所以就係點解中午前叫大家前後半段一定要分開咧？嗰個做法就係話，喂，你前半段假設你沽錯邊嘅，你呢度斬其實都係26,000點附近啫嘛。咁如果你晏晝夾硬咧又要捱多200點咧，咁其實就好難捱㗎。所以好似好多嘅錯誤咧就係話少少嘅情況發生嘅。OK， 少少嘅情況發生。咁呢一個嚟講，大家都要留意翻啦。小米呢一隻係今個月重點股份啦，認為佢會反彈1成以上啦。今日開始第一個大陽燭反彈咧，43蚊，咁其實1成嘅話，我哋目標係47.7嘅，47.7嘅，咁呢啲3蚊正股又好，衍生又好，期權都好，其實易 handle 嘅 ，OK， 易 handle 嘅。咁如果股票期貨嘅話，其實如果你富昌嘅話，用翻 F 或者股票期貨，其實個槓桿都非常之夠嘅。咁啊，10蚊按金，即時如果彈單邊嘅話，其實呢一個都係易做易搞易食嘅。咁其實你見到一件事就係話，本身嗰個嘅走勢嚟講咧，都係一個比較上容易去 handle 嘅位啦。仲有就係話比較容易去做翻嗰個位啦。咁所以話其實你見到小米呢一隻單個股係容易做啦，咁另外呢一隻係絕地反彈啦，另一隻係破頂形勢啦，咁友邦呢一啲相對地就難搞啲㗎啦，所以嚟講咧就唔好話太寄望佢啦。咁另外農場投資法嚟講，其實你見到建行呢啲都係好強勢去再抽翻上去啦，成個嗰個嘅底氣啊走勢啊都係會比較上強勢少少，咁你可以去留意翻佢本身嗰個嘅質地啊，同埋成個嗰個嘅姿勢形態等等啦 ，OK， 咁我覺得指數方面其實今日都係偏強嘅，但係成交方面真係唔夠啦，咁啊打10個升落去啦，成交唔足嘅升市嚟講咧，好容易幻影嘅，月鳩夾咧係做啲 over out of the money 嘅short call 咧係特別好嘅 ，OK， 但係當然呢一個嘅技巧嚟講啦，都係要進階少少，同埋真係要睇個時機咯，係啦，你見今日係9唔搭8嘅，係啦9唔搭8嘅，同埋係用咗啲好少平時都唔行嗰啲股份咧去行翻啦，即係例如友邦啊、小米呢啲 Dolina 就好耐啦，咁呢啲股份特性通常都唔係話好持續到嘅，咁但係呢個第一夾嚟講最好夾多3日直接沽去，我哋贏面更加大添，反而上個月嗰啲咁嘅強勢股份咧，阿里巴巴嗰啲咧，亦都係開陰燭打落嚟嘅 ，OK， 打咗163點咁多啦。咁呢啲嘅話，其實大家都係要小心啲，佢會唔會繼續有一個下降嘅趨勢喺度啦？咁如果有嘅話，其實你都要去留意翻佢本身嗰個嘅位啊，去到邊度啦？同埋如果佢真係再落嘅話咧，可能會引翻個指數落翻去25,800點樓下嘅。OK， 真心講，如果佢價落嘅話，可能會落到25,800點樓下啦。咁大家其實呢個咧，我覺得大家都係一個唔錯嘅位嚟嘅。OK， 都係一個唔錯嘅位嚟嘅。仲有就係話你本身係見到翻有一個嘅點咧 ，OK， 有一個點咧，都係一個相對地 good 嘅位啦 ，OK， 相對地 good 嘅位啦。咁你見到一件事就係話本身嗰個嘅節奏底氣嘅話咧 ，OK， 本身個節奏底氣嘅話咧，其實你見到就係輪流換轉啊，同埋外圍嚟講啦，我哋上個禮拜嗰啲咁嘅咩叫做加息啊、減息啊。都係出咗嚟啦，咁呢一個嘅話其實亦都係一個相對地好嘅結果嚟㗎。咁今個禮拜嚟講，其實美股亦都好多嘅指數會出業績啦，即係譬如 AMD 啊、Google 啊、或者係AMD 啦、AVGO 啦等等嘅公司會出業績啦。咁呢啲業績股嚟講咧，其實大家都可以用啲比較上複合少少嘅期權做法做翻去嘅。OK， 咁所以嚟講咧，你都可以去
睇翻咧佢究竟係行到去咩位啦 ，OK， 究竟行到咩位啦？仲有基本上嚟講咧，今個禮拜都係有啲大股啦，即係譬如 Palantir 啦、PLTR 啦呢啲出業績啦。Palantir 其實係一隻嘅又係夢幻股嚟嘅 ，OK， 佢啲你同佢講 P 就嘥狗氣㗎啦。佢係完全係發花癲喪升嘅，咁同埋你見到佢亦都係有可能再爆頂啦。今個月嘅美股爆炒 live 會講下啲揀期權嘅策略啦。咁但係一般出業績嚟講成10%，咁最主要睇翻佢嗰個嘅美國商業同埋政府嘅指引 O 唔 OK 啦？因為其實佢好靠一啲政府嘅訂單嘅 ，OK， 即係呢隻嘢係好 Q 靠啲政府訂單去做翻啦。咁所以如果其實你話個美股嚟講，今個禮拜都係有啲機會會破頂嘅，係啦。因為今個禮拜出嘅美股嚟講咧，仍然係好勁，同埋反應係非常之大啦。咁另外一隻今日我想睇就係 HIMS 啦 ，OK， HIMS 啊，咁啊做啲 cheap 嘅叫替代品咁樣啦 ，OK， 咁其實你做 cheap 替代品嚟講有咩唔好，有咩好咧？本身其實你見到佢去到呢啲位嘅話咧，之前就係點解跌到 PK 咧？就係因為禮來啦 ，OK， 禮來咧就話減價，係啦，即係喂 LV 減價喎，你仲會唔會買 Coach 啊？LV 減價你唔會買 Coach 啊嘛，所以其實佢個問題就係話佢係冇咩品牌係冇乜特特性嘅，咁所以最緊要睇翻佢嗰個嘅創新藥收益啦，同埋嗰個嘅 GLP 上市，即係糖尿減肥藥嗰度，可唔可以做多啲做翻啦？呢個其實我自己都比較上係着重少少咯 ，OK， 即係呢啲位我係着重少少，同埋我覺得係會係行多少少咯。咁呢個嚟講，你都可以及住翻佢究竟係去到邊一度啦 ，OK。咁仲有啦，盤前 FUBO 啦，咁做 TV 嘅係啦，呢啲嘅話都係可以望一望啦。咁 HIMS 嘅話其實都可以用期權嘅呢一隻，我覺得 OK， 呢隻嘅話都可以用期權，我自己覺得多個嘅偵測面都係偏大啦。咁呢個嘅 FUBO 嘅話咧，係一啲電視股啦，咁可以睇睇啦。咁補充翻港股係25,800點去到26,600點呢個 range 去行翻嘅 ，OK， 咁來回為主就唔會係太多嘅。咁星期二咧 Uber 出業績啦。咁 Uber 嚟講，其實全世界都係有啲老監啦，即係譬如香港亦都要出1萬個牌去監管佢啦。咁其實你話喂 Uber 佢係 O 唔 OK 咧 ？Uber 嘅話，其實你見到一件事就係話佢本身去到而家呢啲位嘅話咧 ，OK， 去到而家呢啲位嘅話咧，佢有啲蹉跎啦，上上落落咁樣啦。仲有佢嗰個走勢嘅話，其實都係好睇翻嗰個嘅人工智能啦。做到去邊度啦？咁其實你見到英國出行都 OK 嘅，但係美國本土係咪真係需要咧？咁仲有佢同傳統嗰個白牌車嗰個定價都係好激烈㗎，咁呢個值得留意翻啦。但係留意翻嘅期權喺業績前有啲縮窩啊，咁啊搞到兩邊跌㗎，咁啊要小心少少啦。100蚊呢一個係屬於一個比較上大嘅關口，佢可唔可以過到咧？你哋都應該去睇一睇嘅。咁仲有聽日盤前會出呢一個嘅 Shopify 同埋 Spotify 啦 ，OK， 咁兩隻嘢咧都係一啲嘅消費型嘅股份啦 ，OK， 咁你話消費型嘅股份其實有咩好處咧 ？OK， 就係話佢本身佢行對呢啲點嘅話咧，都係會係有少少去到叫做糾結位啊 ，OK， 即係上落糾結，佢究竟去到邊度 ？OK， 究竟糾結上到去邊度？同埋就係話佢會糾結係行到去邊個位？咁呢啲嘅話，其實你都會見到一件事，佢係行到呢啲位嘅話咧，係啦，佢係會係喐唔喐到咧？係啦，同埋佢做唔做到咧？呢啲我自己都係比較上，我覺得你要小心啲嘅。OK， 你小心啲啦，同埋就係話你要做多啲點咧，去到呢啲位嗰個嘅位度行到去邊，做埋去做到去邊嘅。我自己覺得都係上上落落比較上大多少少啦，呢啲嘅股份 OK， 同埋就係話佢可能會行多少少啦。咁呢啲嘅話，其實你都係要睇翻嗰個嘅維度喺邊度咯。OK， 即係呢個 Shopify 啦，同埋就係話佢本身收益啊。AI 啊，同埋 AI 嘅話，其實都好着重啦。每一隻股票都係啦，即係佢 AI 佢落到去，喂，佢做唔做到嘢啊？佢食唔食到位啊？呢啲嘅話其實都好重要。即係如果你喂 AI 落到嚟都冇乸料到嘅，咁就拜拜啦，明唔明白？咁所以嚟講，其實就話 AI 就係話睇翻佢 AI 落咗個本做唔做到，即係 Meta 嗰啲，喂，上個禮拜做唔到嘢，咪連車呢幾日咯。因為而家 AI 係大投資啊嘛，但係唔知有冇回報喎？佢有可能回報，有可能唔回報。咁呢一個嘅話就棘一棘啦。咁蘇媽 AMD 嘅話咧，嗱打10粒星落去啦，呢一
一隻係一隻震撼彈啊 ，OK， 蘇媽一隻震撼彈，可能會係大喐個市嘅 ，OK， 即係佢喪投資呢啲唔關事嘅，係啦，即係佢喪咩股權啊嗰啲未必嘅，咁同埋睇埋阿蘇媽佢出翻嚟嗰個嘅結果佢如何啦 ，OK， 同埋佢咪積極啊進取啊，呢啲嘅話其實都係要睇嘅，我覺得，即係呢啲都係要睇翻你係咪進取積極啦，同埋係咪要行啦，我自己覺得都係。一個點嚟嘅 ，OK， 即係呢啲位一個點，究竟係行唔行啦？同埋就係話去碌到去邊咧？我自己覺得都係要小心啲嘅，OK， 即係呢啲嘅話都要小心啲，佢究竟行唔行到啦？同埋就係碌到去邊咧？去做到咩位啊 ？OK， 因為佢267呢啲位咧，其實佢已經一句升咗成60%咯 ，OK， 同埋嗰個償債能力咧如何咧？同埋就係話佢可唔可以同 Nvidia 出小距離咧？不嬲都係玩性價比啊！咁呢個嘅話，其實大家都係要睇翻嗰個嘅對比咯，O 唔 OK 啊？即係呢個其實我自己覺得你都係要可以及住翻佢個性價比啊，佢嗰個維度啊，究竟去到邊咯？呢一隻股份係啦，值得去留意翻嘅呢一隻都。咁另外咧，人工肉嗰啲冇噶啦，垃圾嚟噶啦，因為之前都係錯得好勁啦。UBST 呢一隻嘅話，大家都要打10%升落去啦。呢一隻都係一隻經常係會係業績後超過10%嘅波動性啦，係啦。咁啊呢一隻嘅話，其實都要落必噶啦，今晚係啦。究竟係去絕地反擊啊，定係落咧？我覺得可能落機會大啲，40蚊邊嗰啲咧，大家留意翻。期權呢啲正嘢嚟㗎，40%一係寫不成功變成人啦，成功成人咧自己去睇翻啦噃。好，跟住就麥當當啦，咁啊麥當當曾經都係股神愛股嘅，咁啊其實今年嗰啲咩傳統股咧都跌到7個1皮㗎啦，我哋成個市底嘅話都跌到 PK 㗎啦。咁點解啊？因為其實你見到翻佢嗰個嘅位嘅話，都係碌到去呢一度咧，都係非常之係大嘅 ，OK， 都係非常之大啦。同埋就係話你見到翻一件事，佢係碌到去嗰個嘅點嘅話咧 ，OK， 捽咗落去，佢都有可能再彈升翻上去啦。咁呢啲嘅話，其實你都可以去留意翻佢會唔會去再捽翻啦，同埋佢係碌到喺邊一度咧 ，OK， 即係呢啲嘅話，你都可以睇翻嘅，係啦，呢啲嘅話都可以睇翻，同埋就係話。你做翻嗰個位去到邊度啦 ？OK， 咁呢個其實都係消費股啦，同埋就係話去擴充啊，會唔會俾其他人搶下生意啊？呢啲仲有嗰個租金啊，你都可以睇睇啦，麥當當 OK。咁啊，HOD 打28粒升落去啦 ，HOD 同 ARM 我覺得都係好值得睇嘅呢兩隻，仲有 Slab 啦呢3隻嘢咯。HOD 今年我哋個嘅加密貨幣市場震得好犀利，喪震啦。咁其實震得咁犀利嘅話，其實亦都係反映翻佢本身去到而家呢啲位，去到嘅話，佢有可能會再夾升啦，其實都可能會係再行啦。咁再夾升再行嘅話，其實你去睇緊啲咩咧？就係話佢係睇緊呢一度咯。OK， 咁所以嘅話，你係要知道翻一件事，佢究竟係行到邊個位，同埋就係話佢究竟係碌到邊個位啦。OK， 咁我自己覺得嚟講都係一個嘅位去行到邊度，同埋就係話佢係。躝到去邊一度咯，咁我自己覺得都係有啲嘅特別大嘅點嘅 ，OK， 有啲特別大嘅點，佢去到邊咯 ，OK， 仲有就係話佢行到去呢啲點嘅話咧，佢應該係碌到嗰個維度係做啲咩咯 ，OK， 咁所以嘅話其實我自己覺得都係一啲叫做咩啊，叫一啲嘅叫搞笑啦，係啦，仲有就係話其實 Bitcoin 個大家嘅交勢嘅話都係會多啲噶啦，咁仲有就係話佢嗰個嘅。ARK 會唔會再持倉啦？係啦，呢啲嘅話都係佢本身會做翻啦。咁其實仲有就係話你哋做啲期權策略咧，係可以做幾隻嘅期權策略啦。即係譬如呢一個想講嗰個嘅叫做咩咧？等陣先啊，等我睇下啲資訊先。係啦，咁其實策略 A 嘅話咧，就可以係高追咧，就買個近價 call， 跟住同時咧沽一個遠價 call。咁如果鎖定成本啦，係啦，咁啊，如果佢係爆上咧，就食盡個差價嘅，因為爆上嘅話咧，佢會係做到一個叫做爆入價內嘅嘢啦，跟住外面嗰個做個保護啦，跟住壓低成本啦。咁啊，睇好怕高追咧，就買一個輕微嘅價外 put， 咁啊收齊期權金，業績差咧。咁就折扣去買貨㗎，即係譬如 PLTR 啦，或者係呢一個嘅HOD 啊，呢個可以用呢一個啦。咁譬如一啲Tesla 嘅 Tesla 今個禮拜都係一個大爆啦，佢會唔會做到咧？係啦，咁啊可以做啲唔知爆上爆落喎，咁啊買個最近嘅係啦，11月7號嘅
買兩邊係啦，買個近近地嘅係啦。點解啊？因為譬如呢度近近地嘅話，都係講緊嗰個嘅期權金咧係啦，大概係幾多錢咧？因為佢係100股一手嘅，OK，即係千幾蚊，即係兩三萬咯，都貴少少貴。咁但係如果你話 OK 佢大爆邊嘅話，呢個係做到嘅。咁當然啦，我梗係買價外少少啦，OK，即係可能買個900幾蚊嘅期權金，即係萬零蚊都唔使嗰啲，就買個少少嘅咁去做啲啦。咁如果你喂業績後都係呆滯滯嘅，咁可以同時 sell 兩邊啦，OK，第一搏佢縮窩啦。咁第二嘅話就係搏佢唔啱啦，好似麥當當嗰啲又搏佢發牛豆啦。咁如果你話喂，譬如有啲股價真係好 Q 高啦 ，Nvidia 啊、AMD 啊，好驚業績 PK 嘅話咧，其實可以係做啲嘅教育區做保險，同埋做 cover call 咯，即係做定一個沽貨嘅策略。但係你留意翻美股嘅 cover call 係100股一手嘅 ，OK， 即係你冇啊，你就唔好可能走去 cover call 啦。即係好似有同學做美團嘅500股一手，你戇居居咁樣又唔識嘢咁，自己嚟問啦 ，OK。咁仲有就係話唔好業績前買嗰啲高 option 啊，因為個 IV 通常爆晒棚 ，option 好乸貴啊，係啦，唔係好值得搏嘅。咁差價入場更加精明啦，同埋就係話得幾日命仔啫，你睇真啲先係啦。option 嘅 theta 食到你嘔電嘅，咁仲有啦，而家係15倍嘅槓桿 ETF 出埋啦，擺明咧就玩到你盡嘅，玩家進取，但係個腦一定要清醒，賭場。開心最緊要，永遠都係莊家。賭場開心最緊要，永遠都係莊家。呢一個係非常劇烈重要嘅 ，OK， 非常劇烈重要，同埋呢個係非常劇烈知道。如果唔係嘅話咧，呢一個係要勁小心啦 ，OK， 勁小心同埋呢一個嘅勁保守啦。如果唔係嘅話咧，你就好容易揦嘢噶啦，知道未啊，同學仔 ？OK， 咁記得 buy timing。擁有你嘅 everything 啊！今日個禮拜跟住新同學入翻 VIC group 啦，好啦，咁拜拜。